關注我時間長嘅粉絲嘅話呢，基本上聽我哋個節目聽嘅時間長呢，都係會將牛肉呢樣嘢戒咗㗎。甚至乎有啲粉絲呢係好似識咗，從前年識到我而家呢，係到今時今日為止，佢都係唔會食牛嘅。我哋每一個共恩又好，共阿姐嘅粉絲都好啦，大牌都好啦，佢都係唔會食牛嘅。點解呢？因為當你個運跌到得返0嘅時候，你想再跳翻去0到1，0到1係最難行嘅，大家都知啦，係咪啊？咁你唔將你個牛戒咗去嘅話，你就會遇到層層嘅阻礙，你冇辦法向前行一步，因為你個業力太重啦，你冇辦法去承受到呢種業力帶俾你嘅嗰種後果。咁所以就奉勸大家一句，能戒則戒，唔好再食牛啦。